我係肥風，我係肥風，風，我就係好中意發光物件嘅 Paddy。阿柱我就同阿風其實一直都係 part 住做嘅，我哋都係做設計啊時裝。營棍夢工場啊，真係營棍夢工場啊，真係。我係陳13，呢個係234 channel，包羅萬有。我係一個編劇，乜嘢都寫嘅。以下內容純屬嘉賓主持個人意見，與本台立場無關事。我係港女，我都係港女。喂，個個都話自己港女，咁港女應該要具備咩條件咁呢？就乜都夠膽講，吞吞吐吐、怕怕醜醜就唔係港女啦。冇錯，就係講啲男人聽唔明、女人有共鳴嘅嘢，咁就係港女啦。我係港女，有我 Yannis， 有我高妹，每個月隔個星期五就會同大家一齊講東講西。好驚喜喎！今集並唔係星期五喎。係咯，點解會咁嘅？點解會咁呢？即係一個陰謀論。因為我哋頂咗營棍咯，佢哋唔做啦。話你太斗膽啦，咁樣講。我哋仲要靠佢哋，我哋仲要遲啲仲要揾翻糖水滾糖魚，唔好亂咁得罪人先。佢哋 sex machine 嗰邊都應該排緊隊啦。唔係因為啊嘛，阿肥空就忙住要做 sex machine。所以我哋星期四就叫做搶一搶佢哋個係啊搶姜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咧我哋聽日啦，出街嘅聽日啦，即係星期五啦，亦都係適逢我哋網聚嘅撞咗日期。耶！咁我哋就唔想咧呢一個咁盛大嘅盛事咧，萬人空巷嘅盛事咧，就同我哋出街撞咗。咁其次啦，就呼籲下你哋班人點搞啊？冇網聚嗰陣喺度阿撚知阿撚咗喺度講，我係用一節嘅時間嚟，我係真係深入淺出咁樣討論一下網聚呢一壇嘢嘅始末。其實本身諗住做一集嘅講呢單嘢，不過唉算啦，屌少你9個字啊！大方啲我哋。係啊，話說咧，我哋咧。即係要隆重咁多謝阿洪雙喜啦！即係要多謝佢。如果唔係佢出撚咗嗰個連蘋果都要報導嘅智障安嗰個圖咧，根本就唔會惹咗咁多唔撚關事嘅人入 group 嘅。咪又適逢佢哋入 group 嘅時間咧，亦都係娃娃出嗰集。係啊，其實娃娃出咗都好撚多人入 group 嘅，又係有啲零碎嗰啲，有啲怕醜仔咁樣。啊，我都想試下嗰啲，但我未敢影裸照咯。我諗住入咗 group 儲下勇氣先咁啊。咁啊好啦，一路之前咧就喺度吹啦，搞網聚啦，明明講咗話夠2000人搞，啲人又話搞啦咁樣，即係好撚似摁兩下就搞到啊嘛。咁啊跟住咁啊好啦，一路都話等啦，夠2000人啦咁樣，夠咗2000人啦。我嚟唔到啊！我都好想嚟㗎。如果唔係嗰日搞，我實嚟咁樣。屌你講乜都得㗎啦，其實講呢啲喎。係咯，咁又唔好彩地又適逢咗，原來撞咗黃子華，好大個對手。即係我覺得 OK 咯，同我哋平起平坐。即係我都係法拉嗰啲級數嚟㗎，係咪先？即係我唔係法拉，我都波子啊，係咪先？我都想講你係林寶，你又話自己波子啦。我都同級數，林寶係你，係啊，即係都差唔多級數啊！我覺得屌咁輸俾法拉，輸俾子華都，我認命係啦。咁其實咧，即係。我覺得如果你仲係猶豫緊，同埋嗰啲啊剔撚咗有興趣嗰啲啊，我特登係留翻星期四咧出街咧，就等你咧自己好好攝高床板諗一晚，第二日你好撲過嚟啊，同我屌，你真係好好咁樣諗清諗楚，係啦，跟住之後咧就第二日咧撲過嚟就得㗎啦。咁我哋咧就6點鐘開始啊嘛，6時恭候我哋。係啦，6點鐘開始，其實咧就我都預你哋咧係遲到嘅。咁因為我自己都唔排除我自己可能係遲到嘅，有咁嘅機會嘅。係啦，絕對係有呢個可能性。咁跟住咧，我哋6點鐘開始啦。
然後我哋就會等你噶啦。係啊，我就會喺嗰度話同 Kenny，我哋嗰啲死人都拉啱埋落水。我同 Kenny 就準時6點鐘咧，就會喺嗰度噶啦。就算你真係準時6點見唔到我咧，你都會見到 Kenny 嘅。咁佢會幫你吸飛仔嘅喎。咁咧大家就唔使帶嘢嚟啊，因為咧就已經問咗嗰度係唔可以飲酒嘅，係就由你話想有開瓶費咧，佢都係唔撚收你嘅。總言之就唔撚俾你飲。文青地方嚟嘅。係啊，係啩，即係啊，咁嗰度就飲嘢嗌嘢食，咁自己嗌咯，大個仔啊！佢嗰度唔係到會，乜都唔係自助餐嚟嘅亦都唔係自助餐，係佢自己坐咗一個餐牌，咁你自己嗌咁樣咯。咁個地點就非常方便啦，喺旺角啦。屌你哋之前班友又話呢度嗰度又話係啊，嗱，如果唔係觀塘我又去啊咁樣，咁結果咧旺角啦。你咁樣勁就嚟咯咁就喺呢個嘅彌敦道啦，577號啦，高士大廈4樓啦。咁其實你唔會知道邊度係彌敦道577號。咁其實即係潮特嘅斜對面有間東方紅，東方紅隔離有個懶係市正嘅入口嘅。我而家唔知道 Paris 同埋仲喺咩度 Paris？呼吸咯，係嗰棟嘢前啲，係啊，前面，嗯，係啦，咁嗰個門面係靚過呼吸嗰棟嘢嘅，我只能夠咁樣講，因為呢個我都係上網揾嘅啫。咁係啦，嚟啦，唉，求下你哋啊！係啊，咁因為黑球好慘。係啦，咁嗰度就好撚得意嘅，好撚多嘢玩嘅，有人同你傾偈，嗰個就係我哋啦。有人同你影相，你知要簽名，我係唔會附加收費嘅，係啦。咁重點就係其實嗰度有啲小遊戲玩下，有啲 card game 咁樣嗰啲咯，咁大家可以一齊玩下，吹下水，食下嘢咁咯，非常之咁熱鬧嘅。好興奮啊！係啦，咁原定咗本身有嗰個切雪梨大賽噶嘛，係啊，係啦，咁冇啦，依家咁少人冇人啊。如果你真係想我表演一下，我唔得啊！唔得啊！如果你真係想表演俾我睇，你可以自己帶把刀同埋帶埋雪嚟，我唔會趕你走嘅，係啦。咁你想我計埋時，即係你哋自己小圈子比賽嘅話，我願意睇嘅，我唔會唔俾嘅，係啊。咁本身原定咗俾踢踏舞招親噶嘛，係啊，係啦。咁如果你真係好撚想娶我嘅，你可以我容許你喺我面前跳一首踢踏舞，但係我覺得你跳得好睇咧，我就先考慮嫁俾你，OK？咁應該為數唔多嘅，可能 Paddy 會有，哇真係〜佢都係武林界嘅巨星，係啊，咁可能 Paddy 都會想跳，我唔知道，係啊。我都邀請咗明醫師嚟啊。係啊，總之啊，嗰一日啊，就好似台慶啊嗰日嘅陣容係仿如234台慶嘅，即係你基本上大部分嘅節目嘅主持咧都會在場嘅。雖然我哋嗰一日只得10幾個人參與，但係裡面已經包咗好多主持㗎啦，係啊。其實一睹佢哋嘅風采咧，就要過嚟啦。係啦，即係非常之咁盛大嘅盛事啊！唔嚟走寶啦。係啊，唔嚟真係走寶。如果你自己有啲嘢好撚想玩嘅，你想帶嚟，你咪帶埋嚟咯。過嚟啦！你有啲咩啲玩具？啲玩具你可以帶嚟玩俾我哋睇。同埋佢哋成日都係咁問娃娃會唔會嚟，咁你嚟咗咪知咯。係咯，其實有啲咩人會嚟，有多唔多女咁樣剩嗰啲。其實我想講咧，即係你唔好怪我太過好似串鳩你咁樣。即係你問我多唔多女，多女去夜總會咯。如果你係問有冇好多女介紹嚟識嘅，咁不如參加 speed dating 啦。我哋呢個叫網聚咧。其實你係知網聚點解啊？網聚2個字，網聚，網台節目個網聚會個聚，網台節目的聚會。咁點解你會問多唔多女啊？我就好想知咯，即係其實我係想同大家互動下玩下咁樣，咁就見個面咁樣，咁好似好開心咁噶嘛成件事。係咯，只此一次嘅咋。係只此一次，因為今次其實我哋叫失敗咗嘅。係。
我哋 target 30人，我真係冇諗過30人都冇。我開頭即係恕我自己太過自大，係啊，係我錯，所以我用咗一個好終極嘅方法去懲罰自己，就係終身不搞網聚。我唔會咁撚大懲罰嘅，真係好撚慘啊！終身不搞，我終身不搞網聚啊！真係只此一次啊，冇以後啊！咁或者真係要睇子華嗰啲，你睇完咪過嚟咯。唔係睇完我哋散咁你，你自己過嚟你都係真係自己食餐飯。或者有啲話咩要 OT 嗰啲，咁你咪收工睇下，即係 inbox 下咁睇下我哋喺度嘅嗰日齋唔齋 Happy Friday 可以留耐少少嘅。係咯，有啲人已經吹我唔知堅定啦，有啲人話就諗住 after 去自己去再去飲酒咁樣。係咩有啲咁嘅事咩？有啊，喺個活動嗰個裡面留咗言講過嘅，咁好踴躍喎，好踴躍啊！就屌你老味最愛個最啊！即係課外活動啊，直頭有一個，即係就佢哋自己講咁，其實都係得2條友搭爹嘅，即係可能最後都係佢哋兩個自己去咗 after。啲網友自己網聚啊！咁唔係咁，我都係年紀大啊，成24歲。我可能痛風定唔知咩，我真係飲唔到酒，我一飲酒個身啲手腳佢會痛，所以嗰日就特登嗌阿明醫師嘅，係啦，係啊，咁就睇下俾阿明醫師診一診診我啦咁啊，係啊，咁睇下我係咪真係身患絕症定什麼什麼？如果唔係，可能我哋港女都要接啊，唔係淨係接網聚，接諗埋港女添啊，順便學埋接234。成個接啊！講笑咧點會啊？咁係啦，總言之，你哋就多多參與啊！如果想課金啊，絕對可以現場課俾我自己。我冇問題啊，課埋俾 Kenny 都得㗎。係啊，Kenny 話晒無業。係啊，直接現兜課啊，唔使又要咩災會員啊，又唔使支票嗰啲搞啲繁複啦，好麻煩。係啊，我哋直接課就得㗎啦。咁有冇啲咩特別嘢要補充喺關於呢個網聚上面？冇特別啦，你嚟啦，求下你啦。係啊，或者你覺得有啲咩有興趣玩嘅，你趁住成晚嘅時間咧，星期4晚聽完，或者同埋星期4嘅朝頭早咧，你就可以喺個活動 group 嗰度即係提議下咯，講下，盡量準備咯。咁差唔多啦。好。BB 豬好難食啊，個面臭㗎，唔要啊！咩？等先 ，BB 豬，等我食啖先。喂，真係臭㗎喎！等我嚟，伙計，喂，你啲雲吞麵臭嘅，又話好出名嘅，係出名啊！吓？出名臭啊嘛！咁你有冇啲咩其他嘢唔臭嘅攞過嚟啦？都係臭嘅喎，你當佢臭豆腐咁食，個觀感就會 fit 晒嘅。天真想食好食嘅雲吞麵，梗係去759雲吞麵啦！759雲吞麵？係啊，跟我嚟啦！759雲吞麵我都覺得好食過我哋嘅。麵食你煮嘅麵，粗麵有麵，拉麵有麵，又有手打麵。 759雲吞麵，乜食當三餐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明，你哋而家聽緊嘅係234 Channel。我做乜嘢？我做中醫咯。我係港女，我都係港女。喂，個個都話自己港女，咁港女應該要具備咩條件咁呢？就乜都夠膽講，吞吞吐吐、怕怕醜醜就唔係港女啦。冇錯，就係講啲男人聽唔明、女人有共鳴嘅嘢，咁就係港女啦。我係港女，有我 Yannis， 有我高妹，每個月隔個星期5就會同大家一齊講東講西。講完網聚啦，今日有咩講㗎？今日都仲係講網聚啊嘛，不停 loop 住勁講喪講亂入網聚呢單嘢，即係我一陣間就揾位自己攝落去㗎啦，又再提一提大家，再三講。其實我哋今集咧就講啲
好神秘，好陰謀嘅有。好陰謀，又或者好光明，又或者總之啊，今日嘅內容啊就好爆啦，係咪啊 Ghost 妹妹？因為佢新一季已經開咗，我又忍唔住啦。係啊，今日 Ghost 妹妹帶咗一啲好精彩嘅內容俾大家。好撚似啊！你有冇發覺咧？佢哋係唔會稱自己為我㗎，哦，係啊，係啊，擬人法啊，一定要用個名行先，好似我仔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咁 Ghost 妹妹係今集，哇！今集係你嘅強項喎，唔係講藥廠啊嘛。今日我哋講一啲玄妙啲嘅嘢。歡迎進入港女奇異世界，勁撚似迪士尼嗰大，唔係咁。我哋今集咧就講啲比較玄學啊、神秘啊嗰啲嘅嘢嘅，係啦，但係都係笑料，唔一定㗎，好認真㗎。係嘛？sorry 係啊 sorry，好，我唔尊重神明，對唔住。咁我哋請我哋嘉賓出場先。歡迎阿 K。 Hello， 大家好。咁阿 K 同阿高妹嘅認識又好似喺呢個 Ghost 妹妹。Ghost 妹妹，sorry， 對唔住，我係唔應該咁樣簡稱你嘅化名嘅。好，Ghost 妹妹，我想話咧，你係同今日嘅嘉賓 K 咧係認識係有一個故事嘅，有個淵源喎，都係關於玄學嘅喎。係啦，咁啊 Miss K 咧，喺嗰個時分咧，佢係我舊同學嚟嘅，係真係好辛苦，我覺得用呢個聲音講嘢。係啦，咁佢係我舊同學嘅時候咧，我初頭認識佢咧，其實我係唔想同佢做朋友嘅。啱話啦，其實。因為佢一身變態嘅，唔係因為佢一身做朋友其實都係大方便，去揾我咧，其實係。佢一身又唔梳頭啊，同埋佢咧你行開，即係校服即刻望我，忍唔住你話佢唔梳頭，我望下都唔係啊，都冇岔開晒喎。同埋着校服裙嘅時候，佢係中意着嗰啲腳眼襪咯，算乜啊？係哇好比船襪長少少嗰啲哇啊！我想打上帶領去，潮流喎，喺成20年前着船襪，但係襯皮鞋喎。係啦，咁呢個造型嘅打扮咧，咁不修邊幅咧，其實我真係唔會想同佢做朋友。但係咧，佢竟然有一項興趣咧，就令我覺得佢眼前一亮嘅。佢竟然識睇相，手但係上讀緊書面上。嘅啫嗰陣，係啊好堅堅喎。咁佢就同我哋睇，一眾女同學就睇手上面相啦。咁我就真係對佢改觀咗。如果係仔咪好咯，係啊，佢真係摸唔少女嘅手。係咯。我真係完全唔記得呢啲記憶啊！我而家話翻俾你知啦。我閱女無數，你話翻俾我知，我真係唔記得啦。係啦，咁自從喺讀書嘅時候認識咗佢之後咧，咁亦都知佢中意玩玄學啊呢啲嘢咧，咁我哋就時常都會結伴咧去做呢啲嘢。就搏 friend 啦，簡單啲。係啦，大搏佬。鳩人 friend 有着數。你又講下點解你會對呢啲嘢有興趣？其實都係天生嘅，正如有啲人係中意信耶穌、信佛一樣啫，係咪？邊有點解咧？即係對本身自己無啦啦就產生咗呢個興趣，跟住就好想我覺得可能你好奇就會有興趣或者啲天分啩，因為可能細個你睇一次，可能讀書啲人咧，有啲人讀書咧就睇一次咧就會記得晒啲嘢。咁而我對呢一方面咧係唔知睇一次就記得晒咯。哇！咁啊但係咩？你變咗屋企本身係都係迷信嘅。唔係㗎，唔係㗎。即係純粹你係可能會好好奇研究一啲嘢，然後睇一次個雜誌咧，或者睇一次啲報紙啊，咁積積埋埋咧，你又記住咗啦記住喎。咁然後咧，可能咧你又要去驗證㗎嘛，係咪先？咁啊跟住揾啲人生經驗比我更加豐富嘅身邊嘅朋友，例如我隔離嗰個 DJ 咁。我覺得人生經驗太豐富，咁可能隻手咧有好多唔同嘅嘢會出現咗。花鳩晒啊！類似啦，戒手上手臂嘅，即係有好多呢啲嘢咧，係唔係一般好似我呢啲着船襪嘅人會有嘅嘢，係咪先？其實我哋呢度有一個都好中意着船襪嘅。高妹嗰陣時着咩大象襪啊？我唔知，係啊，經歷佢多你好多，去到個多你成條大象嗰個長度，去到個小腿啊，大佬！見到呢啲人仲唔嗱能問佢咩？係咪先？我視野闊對好多。係啊，同埋你袋好多嘢。咁你知做呢啲睇
睇下八卦嘢，梗係揾呢啲身邊唔同咁花邊嘅人先知啊。咁啊，講咩佢話係喎，講咩都話啱喎。咁其實係收風，即係個同學 A 又閨蜜 A 爆咗佢好多嘢，咁或者可能佢自己做咗啲嘢，我喺 canteen 側邊見到，但係佢又唔知。我算到啦，你頭先偷咗隔離台2蚊啊嘛。係啊，你點知啊？咁變咗啲人咧，又成班人圍住話好準好準啦。其實可能佢哋自己做咗啲嘢，只不過我睇到啫。我其實技巧取巧佢，即係依家係講翻當年，其實你講嘅所有嘢都係唔係算到嘅，只係你睇到同埋聽到。或者啦，佢同我講話，個妹妹就咁就蒙蔽咗幾廿年啦，一路以為佢好撚堅，以為佢麥玲玲，其實係朱玲玲，係咪好爆啊？呢個消息好撚爆啊！咦，咁阿 Yannis 你有冇呢啲咁嘅玄學嘅經驗啊？如果你話嗰啲玄學嗰啲經驗嘅話，我都淨係塔羅牌咯，即係好多年前。或者係以前上 Yahoo 嗰啲撳個掣嗰啲算命嗰啲係咪？我嗰啲我冇喎，反而嗰啲我真係冇。咁點解而家你唔睇塔羅牌咧？係啦，講一講啊！我曾經咧好沉迷塔羅牌嘅，直頭係點樣沉迷法？係咯，毒品。即係你係自己買埋副牌。有係啦，即係有副牌自學咁樣咁。係啦，嗰啲咁樣啦，咁啊即係又要配合下啲水晶啊咁嗰啲，即係堅係沉迷嘅。開頭就淨係同出去俾錢人玩，跟住咧覺得咧，好撚準，好撚準，好撚準咁啊，彷彿好似，跟住好準到咧自己咧去咗鑽研咁樣啦。但係其實有好多嘢咧，就學你話齋，其實都係取巧。要睇嗰個占卜師點樣講。係啦，其實咧即係我覺得做玄學呢啲人咧，其實佢哋本身講嘢一定要好叻嘅，即係佢哋要講到模棱兩可。但係即係因為你當局者迷嘛，你就好似自己有一個 dream 咁樣。只要我講到好模棱兩可啊，其實即係總言之，你咧過到30歲、31歲嗰個生日咧，你就最少都有31年命㗎啦。即係我覺得係啊，好準啊！即係嗰啲咁樣咯。總言之，你講嘢好似好有技巧咁樣。即係嗰啲咧我唔該啦，我想問咧，未來半年咧，我會唔會有拖拍㗎咁樣？其實你要咧唔會冇嘅。不過咧，你係比較揀擇嘅，你係比較揀擇嘅咁樣。你都好適合做呢行。係啊，咁我都係賣弄我嘅口才啊嘛，本身我嘅本人，我本尊都係啦。咁即係，咁我就覺得，哎呀，係啊，你講得好啱。其實要有又唔係冇嘅，不過我真係有啲揀擇嘅咁樣。咁但係其實到我自己有鑽研之後咧，開頭我自己玩嘅時候，我自己都會好信㗎。因為有偏頗嘛，你都唔係最公正嗰個人個諗嘢。你會執埋咗一邊嘅。係咯，即係我都會覺得，我都會依賴啊，同埋咁跟住之後到後尾咧，我就自己喺度諗翻啦。其實技巧嚟嘅啫，係啊，有啲取巧嘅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就覺得，唉，算啦，可能係我自己功力唔夠啫。咁我就揾翻咧，我好信嗰個塔羅師。跟住之後，我揾翻去占嗰一次咧，係唔準嘅。嗰一次之後咧，我就以後都唔玩塔羅。我哋嗰下有一道靈光劈中咗你天靈蓋喎。係啊，講緊嗰個時間應該都10年8年前，所以我呢10年8年都冇再接觸過塔羅。其他嘢塔羅之外，你有冇玩過啲求籤啊，或者手上面上嗰啲？手上面上嗰啲有啊。都有嘅，即係總有一啲咧，你識嘅人，跟住之後你就好順贈你兩句啦。喂，幫我睇下嗰啲咁樣。咁我以前有個上司咧，佢就識嗰啲紫微斗數嗰啲嘅，咁啊跟住就幫我開咗個盤嘅。咁啊講我嘅舊往事咧都準嘅，都啱嘅。即係咁，我覺得呢啲就一定冇得取巧噶啦。即係嗰啲你父母離異嗰啲。屌！如果我唔係父母嚟，我唔肯屌你個嘴啊！我即刻攞一隻拍過曱甴嘅拖鞋拍佢個嘴。咁當然，咁佢嗰啲就準嘅。咁但係佢講我之後都冇人知啦。未到咯，係啊，即係咁我今年都24歲啊嘛，都未應驗晒，未應驗到咯。大哥因為我嘅真愛又係35歲先出現。有排等啊你！真姻緣，佢話一日未到35歲咧。佢話我之前嗰啲咧都係嗰啲假象咯，可能你個網最有 TikTok 冇令到你遇上真
明天子。哇！佢好快接到，係啊好犀利喎佢自己佢幫我哋亂入喎，係佢勁啊！但係我冇打算搞我哋自己嘅聽眾咯，因為我又唔係 Ghost 妹妹嘅 friend。Yes 炒炒個 friend，係啊我又但你2000幾人喎， 2000幾人有啲假㗎，屌你！嗰啲係唔撚關事嘅，為咗張相，為咗個鳩圖嚟進入我哋個會啊！要講翻先。係 sorry，講緊咩話？咁你咧？你而家有冇玩？或者你？其實我覺得塔羅牌咧係幾玄妙嘅。如果你初初接觸嘅時候，但係我覺得好多人咧係會道理講嘢嘅，睇下你嘅反應。係啊，戳你同埋睇你眉頭眼額係啊，嗰啲即係可能咧，我記得有一套劇咧叫《Lie to Me》咧，係美劇嚟嘅。我又有睇啊，好係睇啊！即係佢係可能就係你嘅眼神啦，係啊微表情眨下眼係啊或者可能喐一喐會知。咁當然我會覺得又的確有啲嘢好奇怪嘅，佢可能真係你咩表情都冇，你望住佢，但係佢又真係可以係咁噏嘅。嗯，咁呢樣嘢我又唔係好明點解啦，或者可能我都有研究過究竟塔羅牌係邊一個諗法，同埋咁多個公仔啊，或者佢點樣解釋咧？同埋啲人咧唔知嗰陣時候細個咧，硬係好似積分咁樣樣，副牌越舊係越靚咁樣聽過。嗰咩佛牌啊？副牌嗰啲佛牌係噶嘛？副牌你唔覺得你講到好似芝華士咁咁樣噶嘛？係啊，副牌好似係捽到唔知點樣蒙查查咁樣，係好鬼勁噶嘛，話唔俾人掂得咁樣嗰啲講到。哇！你有冇聽過？你冇喎有時候研究你都知啊。冇聽過話咩副牌越舊越靚，我真係冇喎。但係嗰啲牌係要淨化咯，點淨化？所以就係要配合水晶咯。要有力量噶嘛。係啊，要有靈，即係嗰啲叫咩啊？叫即係樣衰啲叫靈氣咯。即係講完自己都忍唔撚住要笑，唔係，但係都需要即係要淨化咯，即係可能用啲白水晶去淨化佢嗰啲磁場咯。因為其實一副牌你沾過唔同嘅人就有唔同嘅磁場咯，即係比較。即係其實好難去諗嘅喎，呢樣嘢點樣信則有，不信則無啦。即係如果譬如話你係一個即係個手柄咁樣，廁所手柄都要淨化啦，係咪？講咁多人接觸過，可能佢又接觸咗好多用唔同嘅，所以係啦，用唔同嘅媒介咯，洗手液啦。咁你真係除咗塔羅之外，就乜嘢都冇再接觸啦。嗰一次之後一個靈光，後期有玩預言卡。咩？亦都叫做天使卡，天使卡未聽過。即係天使卡，亦都即係一個信息嘅卡咯。咁其實一副牌，我屋企有，我都有。早知我拎過嚟啦。一副牌44張啦，最多係44張，有啲少啊20張左右嘅。咁其實每一張卡都有一個信息，咁你就照直譯嘅啫。係啦，好簡單。即係今日好唔好嘅抽張牌？你要問問題嘅。我問咗今日好唔好咁。其實咧有啲問題淨係 for 1日嘅啫，即係你塔羅咪半年嘅。哦，咁你嗰個天使卡咧就係 for 今日嘅啫。你今日你想知嗰個問題，咁你就潛一隻啦。咁都有嗰啲唔同嘅擺位嗰啲牌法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最基本，你係即係當佢係朋友啊，當副牌係朋友咁樣同佢一個交流嘅話咧，咁你就咁潛一隻咯。你心諗完個問題，跟住潛一隻咯。咁佢就會俾一個信息你，俾一個答案你。而成副牌裡面嘅信息都係正面嘅。你係冇機，你係冇機會。叫天使卡啦。係啦，你係因為嗰個係一個天使給你的信息，係啦。咁你冇機會去唔開心，你冇機會轉到牛角尖。咁似我以前睇嗰本書咧，叫每日一閃。咪好似 The Book of Answer 嗰本書咁樣咯，又係你問一個問題之後揭一頁嗰本。啊！我曾經有一排就好鬼失落嘅，買一本書叫每日一閃，咁佢有365個閃啦，即係同你一樣啫嘛。你每日就揭開一頁。咁就係一個。其實1號睇1，2號睇2都 OK 喎。你365啊嘛。咁硬係好似要抽籤地覺得，哇！今日我嘅心情係唔知點，唔知本書會話俾你聽咩咧？笑多啲啦。想聽真説話嘅唔好走開啊！大家好，我係古明華。大家知我係做咩㗎啦？冇錯，我係做戲嘅。近排我都唔少劇出嘅，不過大家要留意嘅並唔係我做戲，就係嚟緊一個234嘅電台，將會介紹好多戲劇啦，大家中意聽嘅嘢啦。唔好走開啊！記住，你聽緊嘅係234 Channel， 我係古明華。點解我後邊有咁多聲？咪就因為我做戲嘅咯，嗰啲聲全部都係我扮嘅。
大家如果想知道我做戲做成點，不妨聽234。你聽緊嘅234 channel。